大家好，今日咧想同大家咧分析下由2018年 DSE 嘅第八條講到青玉碗，咁我哋用咩方法去應考呢？那人又係指邊一個呢？嗱，我哋咧先睇下題目吓。我哋考 DSE 同普通初中唔同嘅地方，就係我哋問咧唔會好直接嘅，我哋係需要咧綜合去答嘅。譬如第一條啦吓，喺邊一刻邊個地方揾到心上人，咁呢個就送分嘅，摘錄隻背物。即係能夠背默原句就可以啦。但係第二句咧有啲困難喎，係用綜合方法嘅喎。乜嘢情？點樣？怎樣？即係怎樣？即係我哋個先後次序啦。綜合全文即係成篇都要用嘅噃。好啦，咁第一句好簡單啫，記住摘錄即係背原句係嘛？默然回收啦，卻在燈火闌珊處。咁大家呢啲係送一分俾你啦。咁但係最困難嘅就係話怎樣啦，係嘛？怎樣咧？其實就先後用咗啲乜嘢景物，係嘛？表達咗乜嘢情懷？注意啊，綜合係全篇都要用晒㗎，記住喎。好啦，有步驟嘅，怎樣係一個先後嘅步驟，係嘛？咁我哋其實知道點樣可以睇到咧，就包括咗佢用嗰個反襯啦，用個象徵啦。嗱，記住喎，用乜嘢景係嘛？跟住反襯。係嘛？最後咧要有再深入啲，就用象徵先能夠知道真正抒發嘅感情嗰噃。好啦，咁呢首詞大家都好熟啦。咁啊，大家其實咧第一樣記一記下喺個詞裏邊咧要揾到邊啲係景，係咪？跟住咧睇到後邊嗰度嚇點樣對比係嘛？究竟用咩對比乜嘢咧？最後咧佢最尾一句其實好突然間停咗，咪那人佢在燈火闌珊處。喂，你要自己將佢嗰個象徵意義咧揾翻出嚟，先至能夠攞足4分噶噃。好啦，咁我哋其實好簡單，當你喺腦海裏邊咧就先分咗景同埋情，係嘛？咁最簡單嚟講就係我哋大致上咧呢度咁多種景物，你其他最少記兩樣啦，咪花燈啊、焰火啊、遊人啊、月色。咁啊，但係記住咧，下闕就開始咧做個反襯咯，上燈嗰啲華貴婦女同埋咧孤高個那人啦。好啦，咁啊大家反襯就好熟啦。嗱，記住啦，仲記唔記得一個方程式啊？由熱鬧嘅燈市，哇，做得好靚，花枝招展嘅華婦貴婦，反襯嗰一個係嘛？喺燈火好稀疏地方咧，至今寂寞嗰個嘅那人啊。好啦，咁但係呢個都仲係反襯啫。咁我哋要進一步知道咩叫象徵喎？咁之後嗰個女人係邊個啊？大家要好明白咧。喺古代嘅一個嘅用法咧，美人美人往往咧係比喻啲志士君子嘅，喺楚辭已經有啦。好啦，咁而辛棄疾咧咁喺呢度咧，大家要咧知人論世，話用孟子嘅講法，辛棄疾啊喺歸咗南宋之後咧，力主抗金。哎呀，但係佢真係慘受到咧主和派打壓，係嘛？咁但係佢咧唔願意苟且偷汪同流合污，寧願遺世獨立。嗱，呢個咪正正係那人嘅形象咯。好啦，由此我哋能夠配合到咧，呢個情況之下咧，我哋阿梁啟超先生咧喺行館嘅詞選裏邊咧，就講咗一句非常重要嘅説話嘅，自憐幽獨。個字即係自己啊，即係佢自己咧好咧，即係借住呢個形象，那人嘅形象咧，講到咧佢自己嗰種不慕榮華、孤高脫俗嘅君子情操。咁你咪大致上知道象徵嘅意思咯。好啦，落翻嚟啦，郵政話嗰邊我哋咧將佢綜合咗，就先講景啦，係嘛？景裏邊咧係咪有花燈、煙花、寶馬香居咁呢啲，跟住乎咧你就可以做咗一個反襯啦，係嘛？由熱鬧嘅襯托呢一個嘅嗰個嘅那人嗰種嘅甘於寂寞係咪不為所動？但係你記住喎，你講完不為所動嗰個心上人咧，你仲要攞埋最後一分，就必須要個象徵意思啦。原來咧係上面我哋講到咧個象徵自己不慕功名。就算不為人知咧，自己都能夠謹戒自治，咁嗰4分就攞足啦。咁用上邊個程序咧，就一定攞到高分。我希望咧，你能夠掌握方法 DSE 攞到5星星4分嘅評分就好啦。如果你覺得好嘅，俾個1字我，同埋咧俾分啲意見，我哋希望咧繼續同大家講啲技巧，幫助大家調升。今日講到呢度先，拜拜。